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K，又到咗 KK 創業頻道嘅時間啦。嗱，馬不停蹄，星期日又嚟啦。沙田就編排咗11場嘅賽事噶，係泥草混合賽嚟嘅。咁就有2泥9草噶。草地嚟講呢，用呢條 C 跑道角逐嘅。呢條跑道嚟講係前至首位啦，後追嚟講都可以嘅，就真係唔好留到太後啦。嗱，跑11場啊，頭場開跑時間就係12:30噶。嗱，記住係12:30啊。嗱，停賽騎師嚟講呢，就有艾少禮啦、潘明輝啦同埋周同學嘅。咁梁家俊就繼續停啦。咁有消息話咧，何澤堯今季都出唔到噶啦。真係，佢今季即係唔好話今季，即係由佢去完日本翻嚟都開始都係好暈滯嘅。不過好在都人冇事，咁希望佢唞足唞夠啦。咁就第日出嚟跑嘅時候盡量小心啲啦。但我驚佢會跌驚咗嘅人啊，即係怯咗。部分都係㗎，其實部分都係怯地㗎。你見到部分而家騎馬咧，其實好小心㗎。即係好多時咧，你見佢就因為太小心嘅時候咧，有啲好礙眼嘅情況都會出現嘅。嗱，至於嗰幾位雷霆救兵咧，開始有少少站穩陣腳啦。嗱，今次嚟講咧都幾多坐騎下噶啦，咁就可能慢慢適應翻香港嗰個賽事模式啦，都需要時間適應佢哋啊。因為無端端加咗咁多位嘅時候咧，即係好多形勢鋪排都唔同咗嘅，咁要需要翻少少時間去適應下佢哋嗰啲步伐噶。至於榜首形勢，其實今年都幾好睇嘅，即係去到而家啦，冇乜邊位練馬師係即係實牙實齒㗎。即係由而家帶頭嘅蔡漢同埋希斯啊，就算去到告東尼啊，都仲係大家都好有嗰個爭標嗰個意欲㗎。即係暫時嚟講都真係未知道鹿死誰手嘅。至於呢一節呢，係專捉攬馬嚟嘅，呢隻應該係攬馬嚟啩，咁冇理由熱嘅。咁就係第6場嘅4班14米嘅賽事。揀呢場馬呢，其實我有少少糾結嘅，因為呢場馬嚟講有隻2號嘅準輝煌呢，我覺得呢場馬係非常之對版嘅。問題呢隻馬一定係熱門嚟㗎，有時我哋揀馬呢，就係喺呢啲位呢，有時就幾難搞下嘅。啱啱琴晚咁啦，龍澤飛區啊，其實我好中意㗎，可惜我又係揀錯咗啦，好多時都有啲咁嘅情況。呢隻準輝煌嚟講呢，今季跑過6次啦，有4個位置係好成績㗎。呢隻馬呢，跑6次最差嗰次都係跑第5嘅啫，都係好短距離分勝負嘅，所以呢場馬應該要交代咧。即係睇個款，呢場馬係要贏㗎啦。其實上次嚟講雖然跑第4，因為呢排檔嘅關係啦，其實好走勢啊，翻到嚟呢都仲頂到個第4嘅。即係呢隻馬係呢場馬一定係有個餐市。呢場我係專捉攬馬，所以我唔揀佢啊。咁如果你話要拖 Q，一定要拖翻佢嘅。之後嘅紫荊歡呼嚟講，今季季初連搏3場之後呢，跟住再出嗰幾場，好似隻馬散晒跑唔翻咁。但係見佢神科冇問題嘅喎，好鬼靚嘅喎，唔知點解啦。咁啊，一定有啲原因嘅。啱好呢隻嘉應巨星，呢隻嘉應巨星嚟講呢，跑過4次啦，咁有一個第3咯。嗱，跟住再出3次呢，嗰個走勢其實都好含蓄嘅。我推介過1次㗎，不過跑完上次之後都上咗從化咁，但係1個月到啦。咁其實功夫都做得幾行下噶啦，咁其實馬都嚟得幾好噶，爭咗睇下毛幾時喐手啊呢隻馬。無威武年代呢隻馬上次贏馬啦，我上次其實又係好中意呢隻馬，我又係揀錯馬啦，咁但係冇計啊。贏咗馬之後上咗從化㗎，第1個月到啦。嗱，功夫亦都係做到足晒㗎嚇，一翻嚟香港希開心即刻就跳上去整翻貨先啦。隻馬依然都仲係好靚㗎，保持到嘅。睇個功夫都想添食嘅。至於呢場馬咧，有啲馬我係唔會睇嘅，譬如14號呢個風神啦，即係最近呢幾次啲走勢都係即係呀烏啊。13號呢個肥仔精神咧，呢啲肥仔咧引你買㗎，小心啲，硬係有段俾你睇下咁啦，好似好近咁啦。我暫時都唔會買自己啲馬。12號開心宇宙都係嗱，呢隻馬咧陣上俾你感覺咧，好似有啲走勢咁，但我覺得呢隻馬咧，可能真係唔係好夠分，可能要減下分先啦，呢隻馬。
11號星河勇士呢隻馬跑過3次啦，嗱3次都係雙位數嚟噶，咁上咗從化啦2個幾月啦，即係都唞咗幾耐啊。咁功夫嚟講都算可以噶啦，試幾課閘啦，啲閘都係一般嘅。冇呢隻貓山王嗱，呢隻貓山王嚟講咧，今季跑過2次啦，嗱2次都有風吹出嚟噶，雖然票數唔係好勁，課嚟講咧跳咗4課啦，有啲走勢嘅，即係嚟緊嘅啦隻馬，可能仲要等啲時間。嗱9呢隻新力嬌啦，嗱因為跑過2次咯，上次走勢唔錯呢隻馬，即係佢尾段咧一度望唔到空啦，咁就差唔多冇騎過啊，但係佢好好衝勢嘅。跟住復課嚟講，唞咗個零月啦，嗱功夫做得相當唔錯嘅，隻馬嚟得幾好噶，即係阿董明朗同佢試過1000集咧，好好追勢嘅，即係出閘唔係慢閘噶，只不過 hold 一 hold 佢，然後再刻意試一試佢。嗱隻馬係嚟得相當快有啲狀態，不過好可惜場馬排14位係難跑嘅，即係睇佢臨場取捨啦，咁就真係有一定難度嘅。如果唔介意，我拖翻佢一票嘅。爆呢個龍城強將都係呢場嘅熱門馬之一啦啩。呢隻馬今季嚟講都跑過5次噶啦，贏過1次一個位置啦。上次之後都係上咗從化噶，個半月到啦。功夫做得相當唔錯噶，先埋好集先翻嚟跑，隻馬都係靚噶，即係以馬論馬咧，今季嚟講跑過5次啦，體力都應該相當足夠嘅。即係呢啲馬亦即係絕對係射程範圍之一嚟嘅。嗱，至於呢場馬，我想捉俾大家嘅咧。7號呢隻龍紋邊影啊，呢隻龍紋邊影嚟講呢，上場初出跑場沙田嘅1200啊，咁就馬坤騎嘅，嗱出閘就慢嘅，入到直路咁就馬坤喺入邊啦，成埲牆咁啦。我睇翻啲賽事片段呢，嗰場馬其實機會已經係好微嘅，但馬坤嚟講呢，一路不斷咁揾位啦，一路攝下就雪到埋邊啦，一路打上嚟。嗱，隻馬係撻嚟撻去都好似撻唔着咁啊！始終新馬啦，爭個熱身咧，亦都爭個開氣嘅，呢個好正常嘅。但係其實走勢唔差噶，即係埋尾嚟講咧，後尾保持同速啦。咁跟住復課嚟講咧，唞咗3個禮拜啦。嗱，跑完一場之後，功夫係加強咗㗎，快跳幾課啦，拍跳啦，同開心老友啊！嗱，自己單跳咧，嗌到嗱試嗱，刻意真係試一試隻馬啊！隻馬咧係好輕易做到快時間嘅。嗱，跑完一次之後咧，就明顯係乖巧咗噶，即係馬身又靚啦，火氣又非常之好啊！隻馬嚟得非常之快喎，即係跑完一次之後咧，開咗氣真係唔同咗。嗱，呢場馬真係可以捉佢喎。上次1200咧撻得慢，馬房今次增程1400咧，應該好跑好多啊！呢場馬打埋黃牌咧，似樣啊，捉呢隻龍紋邊影啊！嗱，以上就係今次專捉攬馬嘅全部推介，我重複一次今次嘅推介先啦。咁就係第6場啦，7號嘅龍紋邊影嘅，咁記住啊，推介係冇實中噶，希望打官都知係財富風險啦。嗱，聽到呢度撳一撳個手指公讚好先，建設性留言訂閱，未訂閱記得訂閱，訂閱係唔使收費嘅。撳一撳個訂閱啦，然後撳埋隔離嗰個手指公變到黑色，入到去就撳全面接收就可以噶啦。咁跟手就分享埋出去啦，俾多啲朋友認識下小弟啊。咁然後就有廣告嘅時候記得聽埋咯，係一個支持嚟噶。咁呢一節嘅專捉攬馬嘅全部推介完畢噶啦，記住啊，推介係冇實中啊，希望大家管到知係財富風險。咁我哋就下一段片見啦，拜拜。